你有冇試過無端端好唔開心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喎？其實情緒唔係敵人，而係你內心嘅暗號。佢哋只係想同你講一啲重要嘅信息。如果你淨係自責或者抑壓，反而會 miss 咗自己真正嘅需要。我哋一齊睇下情緒俾啲咩信號我哋。第一係憤怒，小嘅事都嬲，係咪我太計較呢？其實嬲可能係你好重視某啲價值或者界線，唔係單純邊個啱邊個錯。而係你好在意，可能你同對方有啲地方要傾下、調整下。第二係內疚，做咗呢件事好有罪惡感，我係咪好差？罪惡感好多時係你做咗啲同自己內心唔 match 嘅嘢，未必係壞事，佢只係想提醒你下次可以點樣更貼近自己。第三係挫敗，明我已經好努力，點解仲係會失敗？挫敗唔代表你冇用，反而係證明你仲有目標，仲進步緊。可能只係方法要調整一下。第四係恐懼，我係咪真係好唔掂？恐懼其實係大腦想保護你，佢只係想你睇清楚情況，分清楚係真威脅定係你諗多咗。最後想同你講，情緒唔係你責備自己。如果你都想識得點樣照顧自己情緒背後嘅真正嘅需要，歡迎你揾我傾下，做個身心靈療愈。一齊學識點樣同情緒相處，記得 share 俾朋友一齊睇，等更多人可以真正咁溫柔對待自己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。